英文讀得差呢，係真係會令人好尷尬嘅。點解啊？話說咧，最近我喺 X 嗰度咧見到巴勒斯坦總理咧就發咗個 post 就寫 I condom。哇！我見完之後，作為男人嘅我好尷尬，更何況啲女仔睇完之後，真係唔知有咩感覺啊？係咪先啊？咁睇翻佢成個 post 佢其實咧係應該想講 condemn 嘅譴責啊？點解？因為佢應該想譴責其他國家無理入侵另外一啲嘅國家㗎。但係英文學唔好，無啦啦譴責就會變咗做乜嘢啊？哎呀，我都唔敢講嗰個中文解釋，好尷尬啊，係咪啊？如果譴責 condemn 呢個字可以點用啊？例如我哋可以去講一啲人呢，如果咧去做咗一啲真係好唔應該嘅事情呢，就可以用呢個字喎。例如 The blatant violation of human rights by some countries should be condemned。咩意思啊？有一啲國家咧喺度公然違反人權咧，其實係應該被譴責嘅，係咁樣用嘅 condemn。所以留意condemn 係咁串嘅，唔好串下變咗做 condom 啦。明嘅話，快啲 share 俾你身邊成日串錯字嘅同學啦。我係邊個？我係 E.T. 係嘅 English teacher。嚟緊7月，我哋會有一個考試策略講座啊，歡迎大家積極參加啦。7月19號記住要登記先可以入場啦。